同學仔大家好，以下片段就係教大家點樣利用我哋嘅索帶，將我哋嘅晶片穩固咁綁喺我哋嘅跑鞋上邊。喺教大家之前，我哋必須認識呢一塊計時晶片嘅一啲計時特性。第一，呢塊晶片同計時地隻可以偵測到嘅距離呢，係喺膝蓋或以下嘅位置。咁所以同學仔，當你跑步嘅時候，你千祈唔好將呢塊晶片放喺衫袋或者褲袋裏邊，又或者唔好將佢綁喺膝蓋或以上嘅位置，否則太高嘅話呢，佢係唔能夠偵測到時間嘅。第二，如果想塊晶片有效咁樣記錄時間嘅話呢，佢必須盡量處於一個平放嘅狀態。如果同學貪方便，只係將佢攝喺你嘅腳同鞋嘅中間，好似咁樣，令到塊晶片咧處於一個垂直嘅狀態嘅話咧，佢未必有效咁記錄到任何嘅時間嘅。咁所以同學請你緊記啦，唔好進行上述兩種嘅行為。好啦，現在咧我哋就教大家點樣將個索帶穿過我哋嘅晶片。其實方法好簡單，晶片上邊咧有4個窿嘅，只要將索帶尖端嘅位置穿過其中一個，然後將佢索緊。再從另外一邊嘅窿，我哋將佢穿翻出嚟，再將佢拉緊，就好似咁樣。喺個時候咧，同學仔可能會聯想到直接將我哋嘅索帶穿我哋鞋結上邊任何一個位置，就好似咁樣。然後就將我哋嘅索帶穿過另一邊啦，將佢拉緊，就好似咁樣啦。嗱，咁樣嘅方法咧，看似咧有效咁樣將我哋嘅晶片咧綁咗喺跑鞋上邊，但係呢個方法咧係絕對不建議嘅，因為喺我哋跑步過程裏邊咧，我哋隨時都會出現呢個甩鞋帶嘅情況，就好似咁樣。再加埋我哋跑步嘅過程裏邊啦，我哋嘅腿部大幅度嘅擺動，我哋嘅晶片咧係好大可能性咧，會從我哋嘅跑鞋上邊咧會鬆脫咗出嚟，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導致晶片嘅遺失啦，然後記錄唔到任何嘅時間。咁所以我會建議同學仔將我哋嘅晶片咧就綁喺穿咗喺鞋孔上面嘅鞋帶上，同時都建議由鞋頭數上嚟第2或者第3節嘅鞋帶上邊，就好似咁樣。將個晶片同索帶穿咗喺已經綁上穿過鞋孔上面嘅鞋帶上，然後再將佢穿過我哋嘅索帶嘅另一邊啦，再將佢慢慢嘅拉到最入嘅位置，就好似咁樣。咁就算我哋出現咗甩鞋帶嘅情況，我哋嘅晶片咧仍然穩固咁樣綁喺我哋嘅跑鞋上邊。當然，同學仔，如果你覺得呢個索帶尾係好長嘅話咧，我會建議同學仔可以從晶片嘅另外2個窿咧穿過作為收尾嘅，就係咁樣啦。咁我可以穩固地將個晶片啦綁喺我哋嘅鞋帶上邊。好啦，當跑步完成嘅時候咧，我哋要拆除我哋嘅晶片咧，方法都好簡單嘅啫，只要將我哋嘅索帶從相反個方向慢慢拉翻出嚟，就好似咁樣，咁就可以完整地咧將我哋嘅晶片同埋個索帶咧喺我哋嘅跑鞋上邊咧解除㗎啦。咁然後再將個晶片同埋個索帶咧交還俾老師就可以。咁所以同學仔，到時請你咧利用以上建議嘅方法，將我哋嘅晶片啦穩固咁綁喺我哋嘅跑鞋上邊。拜拜。